大家好，多謝收睇。今日我哋同小朋友一齊去咗蘇格蘭國立博物館參觀，仲要係免費入場㗎。如果你同我一樣要用 BB 車入館，可以選擇另一個入口，出入會方便好多。門口呢兩個銅像，第一位係 William Henry Playfair， 佢係19世紀非常著名嘅蘇格蘭建築師；另一位就係 William Chambers， 佢係一位出版商，亦曾經係愛丁堡嘅市長。入口資訊處有地圖提供，而且館內沿途都有斜坡，方便 BB 車同輪椅上落。沿住路行去，就會去到咗博物館書店，呢度都有斜坡設施。仲有升降機，可以輕鬆到達唔同樓層。有多個育嬰室，亦設有冇障礙洗手間，對帶小朋友嘅家庭非常方便。而家我哋一齊入去參觀一下啦！館入面有好多互動展覽，非常適合小朋友一邊玩一邊學習。呢架1:1賽車當然最受男仔歡迎，展品當中複製羊圖利可以話係最高人氣。佢係世界上第一隻成功複製嘅哺乳動物。1996年7月5日喺愛丁堡誕生，創造咗歷史。而佢離世之後，由2003年開始，標本就一直喺館內展出。只係一個展覽館，兩個小朋友已經玩到唔想走。有時喺假日或者長假期，館內都會有特別展覽。博物館有唔同主題嘅展覽館，包括動物、科學、歷史、天文地理等等，真係一日都未必夠時間慢慢睇晒。因為要照顧兩位小朋友，所以拍唔晒所有展館俾大家。餘下嘅就留少少神秘感，等大家同小朋友自己去發掘呢，相信一定唔會令小朋友失望。走之前，小朋友想入去紀念品店睇下，雖然已經有啲攰，但係都陪佢哋入去行個圈。
差啲唔記得講，紀念品店旁邊有一間 lunch space。如果 BB 想飲奶，又或者小朋友想休息下同食下嘢，都可以喺呢間房。希望大家會鍾意今次呢條片。我哋啱啱開始經營呢個頻道，好需要大家支持同鼓勵，希望大家可以幫手訂閱、like 同分享。下次見。